你由細聽到大嘅魑魅魍魎，究竟係咩樣嘅呢？好多人以為嗰啲不過係古書入面深山大澤嗰度害人嘅妖怪，聽下就算啦。但係今日，我想話俾你聽一個好戳心嘅真相：呢四隻鬼其實根本就唔喺山入面，而係住喺呢個世界上最隱蔽嘅地方。嗰度就係你同我嘅心裏邊。佢哋每日都喺度靜靜雞，偷走我哋嘅精氣神，節選緊我哋晚年嘅福氣。佛陀一早就講過，萬法唯心造，魔由心生。今日心禪就帶你將呢四個字拆開揉碎，揪出呢四個隱形嘅心魔。各位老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粵聽心禪。如果你都希望喺人生嘅下半場心無掛礙，障消除，為你同屋企人種下一份清淨嘅善因，跟住落來慢慢聽，睇下邊一隻心魔而家正喺度纏住你。都希望你可以順手點個讚，訂閱一下我哋嘅頻道，等呢份清淨嘅善緣可以一直傳遞落去，溫暖更多有緣人。我哋先嚟傾下第一個字，黐。你仔細睇下呢個字，左邊係個鬼字旁，右邊係一個離開嘅。離喺古人嘅智慧裏邊，黐係山林水澤入面嘅一團霧氣之鬼。佢冇固定嘅形狀，就好似一團濃到化唔開嘅大霧咁。佢最叻做嘅事就係令人喺原本好熟悉嘅道路上突然之間失去方向，偏離正道，最後喺迷霧之中耗盡體力。你諗深一層，呢團迷霧似唔似我哋今日好多人到咗中老年之後，心底裏邊生出嚟嗰種深深嘅迷惘同埋恐慌啊？喺佛法之中，呢種狀態叫做痴，亦即係無明。人到中老年，原本應該好似秋天嘅果實咁圓滿、從容、安定，但係你睇下我哋身邊嘅老友，有幾多人真係做到從容自在？大把嘅人日日都活喺一種莫名嘅焦慮之中。驚啲咩呢？驚老啦，驚病啦，驚連累兒女啦，驚手頭啲錢唔夠使，更加驚俾呢個飛速發展嘅時代拋棄。呢一種驚就喺我哋心入面升起咗一團大霧咯。我曾經識得一位相交幾十年嘅老友，大半世人勤勤懇懇，為咗頭家真係可以我說做牛做馬，終於熬到退休啦。仔女亦都各自成家立業，按道理講佢應該舒舒服服飲下茶，睇下報紙，享下清福啦。但係佢偏偏唔係喎，佢跌咗入一團睇唔見嘅迷霧入面。佢每日攞住部手機睇嗰啲都唔知邊度嚟嘅養生偏方，今日買呢隻特效藥，聽日又買嗰張保健床墊，後來甚至將成世人嘅積蓄都拎去投資。嗰啲所謂嘅內部高息理財，屋企人點勸都冇用。個仔同佢嘈，個女求佢唔好再買，佢反而大發雷霆，覺得啲仔女唔孝順，係阻住佢發達，係見唔得佢身體好。你話佢係咪撞邪啊？其實佢就係俾心裏邊嗰隻刺纏住咗。刺就係用恐慌嚟做誘餌，將你嘅視線搞亂，等你喺最熟悉嘅生活入面都揾唔到方向。你越係驚失去控制，就越容易俾嗰啲虛假嘅信息、貪婪嘅慾望呃到呢團霧氣，蒙蔽咗佢嘅智慧眼。面對呢種無明之霧，佛法係點樣教我哋破除嘅呢？華嚴經入面有一句話講得好透徹：不識本心，學法無益。大方廣圓覺經亦有一句非常經典嘅開示：知幻即離，不作方便；離幻即覺，亦無漸次。呢句話聽起嚟好似好高深，其實道理非常之樸素。佛陀係講緊俾我哋知，當你喺山入面遇到大霧迷路嗰陣時，你千萬唔好試圖用手去撥散嗰團霧，
你亦都打佢唔過。你越係掙扎，就越係消耗自己。你唯一要做嘅就係停低腳步，喺心裏邊點亮一盞燈，意識到，哦，呢個只係一團霧，呢個只係一個幻象。當你清醒咁知道眼前嘅一切恐慌、焦慮、攀比，不過係歲月變遷之中自然產生嘅情緒幻象之時，呢團霧其實就已經散咗啦。人活一世，草木一秋，我哋必須接受無常，接受身體嘅衰老，接受我哋喺時代面前慢慢退出舞台中心嘅事實。與其每日喺迷霧之中亂咁撞，不如將個心收返嚟，安住喺當下。每日朝早去公園散下步，去街市買下餸，煲一鑊靚湯，將眼前呢3步路行好。當你唔再去向外攀求嗰啲虛妄嘅安全感時，心裏邊嗰隻痴自然就煙消雲散啦。講完令人迷失嘅痴，我哋再嚟睇第二個字未。未呢個字右邊係一個未來嘅未古籍裏邊話老物精也，咩意思呢？即係話一棵老樹，一件用咗幾百年嘅舊物件，或者一隻老狐狸吸收咗日精月華，活嘅年頭太耐啦，成咗精，佢就能夠幻化成美麗嘅女子，或者你心裏邊最渴望嘅嗰個形象嚟迷惑你，令你神魂顛倒。喺佛法嘅世界裏邊，呢個咪對應嘅就係人性深處嘅貪，亦即係我哋平時講嘅執念。痴係令你睇唔清方向，而迷係俾一個太靚嘅幻象你，等你死死咁捉住唔放。對於我哋中老年人嚟講，最容易俾咩樣嘅迷纏住呢？好多時候唔係金錢，亦唔係美色，而係對過去輝煌嘅執着，對身份嘅執着，以及對家庭、對仔女嗰種深深嘅控制欲。呢種控制欲往往打住世界上最美麗、最偉大嘅旗號，那就係我係為你好。呢個就係迷最犀利嘅地方，佢將自己偽裝成愛。我記得以前遇過一位非常優雅嘅母親，佢大半世人都喺度為個仔操勞，由個仔讀邊間小學、中學，到去邊度留學，再到畢業之後入邊嗰間公司，甚至連個仔嘅老婆都係佢千挑萬選親自把關嘅。後來個仔結咗婚，搬咗出去住，按道理講，佢作為母親嘅任務已經圓滿完成啦。但係佢放唔低，佢每日都要去嗰仔嘅新屋打掃衛生，重新擺放新抱買返嚟嘅袈裟，甚至到咗夜晚仲要打電話教個新抱點樣煲湯俾個仔飲。慢慢咁，呢個原本幸福嘅小家庭俾佢壓到喘唔過氣嚟。新抱日日因為呢件事同個仔嗌交，最後鬧到要離婚嘅地步。呢位母親跑來我呢度，喊到聲淚俱下。佢拍住心口問我，我將我所有嘅心血，我全部嘅愛都俾晒呢個家，點解佢哋要咁樣對我？我到底做錯咗啲咩啊？我當時看着佢，遞咗一杯熱茶俾佢，輕輕咁同佢講，其實你冇做錯咩？你只係俾味迷住咗，你錫你個仔，呢個冇錯。但係你而家愛嘅已經唔係嗰個獨立成家嘅大人啦，你愛嘅係過去嗰個咩都要依靠你，完全聽晒你話嘅細路仔。你迷戀嗰種被深深需要、被當作家庭主心骨嘅感覺，嗰個母親嘅權威就係纏住你嘅老樹精，佢幻化成愛嘅模樣，正係度吸乾你同孩子們之間嘅親情。《楞嚴經》入面有一句非常震撼人心嘅話，汝愛我心，我憐汝惜，以是因緣，經百千劫，常在前伏。雖然呢句經文本意係講男女之間嘅貪愛纏縛，但係放喺親情同執念上，亦都係一樣嘅道理。所有嘅執念都係因為我哋愛上咗某種虛幻嘅感受，
只要有呢種貪戀喺度，我哋就會喺苦海入面糾纏不清。咁我哋應該點樣降服呢隻迷呢？古人防迷用嘅係照妖鏡，《金剛經》入面嗰句千古名言：凡所有相，皆是虛妄。就係我哋心裏邊最明亮嘅嗰面照妖鏡。其實人生嘅每個階段都有每個階段嘅劇本。前半生我哋嘅劇本係做父母、做頂梁柱，我哋要去拼搏、去掌控。但係到咗人生嘅下半場，劇本已經變咗啦。我哋必須要學會體面咁退場。兒孫自有兒孫福，莫為兒孫作馬牛。將人生嘅方向盤交翻俾年輕人，等佢哋去經歷佢哋嘅風雨，去食佢哋該吃嘅苦。呢個唔叫冷漠，呢個叫真正嘅慈悲，呢個叫大智慧。當你能夠微笑着放低嗰份掌控欲，唔再執着於嗰個被需要嘅幻象之時，咪就徹底現出原形。佢不過係一節枯木，再都冇辦法傷害你個心啦。講到呢度，我哋已經講咗令人迷惘恐慌嘅詩，仲有令人深陷執念嘅迷。也許你而家正喺心裏邊對照緊自己，或者對照緊身邊嘅親人。如果你都曾經俾執念折磨過，或者此刻正處於一種冇辦法抽離嘅內耗痛苦之中，請你喺評論區打出破除迷障，得大自在。呢個唔係一句迷信嘅咒語，而係一種極其強大嘅心理暗示。當你打出呢8個字嗰陣，你內在嘅覺知就已經開始甦醒啦。接下嚟我哋要講嘅第3個字妄，可以說係一個隱藏得極深，亦係最能夠悄無聲息吸乾我哋中老年人精氣神嘅可怕心魔。你睇下妄呢個字，右邊係一個妄字，喺古漢語裏邊妄就係羅網嘅意思，天羅地網嗰張網。古書上係咁樣記載嘅，話妄呢種怪物，佢係大自然裏邊陰濕陰暗嘅濁氣化成嘅，佢無實體，專門好似一張網咁附着喺人嘅影入面。你行到邊，佢就跟到邊。日頭佢匿喺你長長嘅黑影裏邊，夜晚佢又藏喺微弱嘅月光之下。你睇佢唔到，捉佢唔住，但係佢就好似一條寄生蟲咁，一點一滴咁消耗你嘅活氣，直到將你成個人掏空。你諗下呢個畫面，係咪覺得背脊發涼？其實古人描繪嘅呢個附喺影子入面嘅可怕鬼怪，就係我哋現代人日日掛喺嘴邊嘅精神內耗，亦即係佛法裏邊經常講嘅嗰個嗔字，嗔恨嘅嗔。點解好多朋友明明去醫院體檢，身體各項指標都無大問題，但係就日日覺得渾身酸痛，夜晚點來點去瞓唔着，日頭又提唔起精神，成個人就好似霜打嘅茄子咁。其實呢個就係因為你心裏邊注入咗一隻網。呢隻網係用咩餵大嘅呢？係用你心裏邊嗰啲怨氣、委屈、唔甘心同埋翻來覆去嘅陳年舊賬餵大嘅。我聽過咁樣一個真實嘅事，有一位老大哥後生嗰陣，因為長輩分身家嘅問題，同自己嘅親細佬反咗面。佢總係覺得父母偏心，將間靚屋留咗俾細佬，自己食咗大虧，就係為咗呢啖氣。兩兄弟幾十年都唔來往，但係呢幾十年裏邊，呢位老大哥過得一點都唔開心。佢每日都喺度關注細佬嘅動靜，聽到細佬做生意蝕咗本，佢心裏邊暗暗歡喜。聽到細佬個仔考上名牌大學啦，佢可以激到足足1個禮拜食唔落飯。佢喺屋企只要一唔順心，就將幾十年前分身家嘅事拎出嚟鬧一遍。大結果呢，細佬人哋一早已經唔將呢件事擺喺心上，日子過得紅紅火火。
反而係呢位老大哥，因為長年累月咁發脾氣，嫉妒意難平，最後生咗一場大病，大半世人都喺度食藥打針。你話呢個到底係邊個懲罰緊邊個？其實嗰個分身家嘅委屈一早就過咗去啦，但係佢喺心裏邊生出嗰份親恨，卻變成咗一張大網，變成咗附喺佢影入面嗰隻網。呢隻網唔需要別人動手，佢自己就會喺無數個深夜裏邊將你鋪喺張床上，吸乾你所有嘅精氣神。面對呢種影入面嘅心魔，我哋應該點樣自救呢？古人話對付網最好嘅辦法就係行到正午嘅陽光底下去暴曬，因為陽光最猛嗰陣，嗰啲陰暗嘅濁氣就待唔住啦。佛法話俾我哋知，驅散心裏邊呢隻網最好嘅陽光就係慈悲同寬恕，大乘理趣。係六波羅蜜多經裏邊有幾句非常冷門，但亦都非常透徹嘅經文。經上講，譬如人影隨逐其身，乃至盡壽，未曾捨離，眾生煩惱亦復如是。意思係話，人心嘅煩惱同怨恨就好似影子咁，只要你唔放低，佢就會一直跟着你，直到生命嘅盡頭。好時喺後，我哋唔願意原諒人哋，覺得原諒咗對方就係自己食虧，就係對唔住自己受過嘅苦。但係你錯啦喎！六祖壇經裏邊教導我哋，煩惱暗宅中常須生慧日，寬恕別人，從來都唔係為咗放過別人，而係為咗放過自己。當你喺心裏邊對嗰啲傷害過你嘅人講一句我放低咗嘅時候，你唔係向佢哋妥協，你係親手將嗰個依附喺你影入面嘅吸血鬼趕走。你係喺度幫自己解苦啊！你嘅後半生係用嚟享福嘅，唔係用嚟喺影入面同嗰啲爛人爛事繼續糾纏嘅。心一闊，影入面嗰隻網自然就死啦，你嘅精氣神亦都自然返嚟啦。講完影入面嘅網，我哋最後來限幹第四個字兩。兩字右邊係一個兩字，古人話呢個係一種藏喺深水潭底嘅怪物，佢平時一動不動，只要有人單丁一個行到水邊，喺水面上照出自己嘅倒影，水底嘅兩就會順着嗰個倒影向上爬，伸出冷冰冰嘅手，死死捉住你嘅腳踭，將你拖入萬劫不復嘅深淵。呢個故事聽起嚟好似係個用嚟拋嚇細路仔嘅水鬼傳說，但係喺佛法嘅高維視覺裏邊看，呢個水底嘅兩就係我哋人生之中最難克服嘅嘢，叫做業力，或者叫做深重嘅惡習氣。業力呢個詞聽起嚟好玄妙，其實一點都唔複雜。你有冇發現，我哋喺生活裏邊好容易喺同一個地方跌低無數次？譬如有好多做父母嘅，一世人都喺度為兒女做牛做馬，唔捨得食，唔捨得着，將最好嘅都俾晒啲仔女。但係佢哋都有一個共同嘅毛病，那就係刀子嘴豆腐心。每次見到仔女做錯少少事，或者冇按照自己嘅意願去生活，火氣一上頭鬧出嚟嗰啲話，簡直就好似刀仔咁，專戳仔女最痛嘅地方。事後呢，自己又匿喺房入面流眼淚，後悔到腸都青埋，發誓下次再都唔係咁啦。但係等到下一次遇到同樣嘅情況，嗰股無名火就好似由地底冒出嚟咁，完全控制唔住，又係一頓大嘈，硬生生將最親嘅人推得越嚟越遠。點解會咁樣？明明知道發脾氣傷身體又傷感情，點解就係控制唔住？那就係因為你心裏邊有一隻兩，呢種長年累月形成嘅習氣，已經變成咗一種巨大嘅業力。佢就好似藏喺水底嗰隻黑手，一旦外界嘅境界
現前，只要水面上稍微有一點倒影同波瀾，佢就會立刻將你拉入情緒嘅深淵裏邊去。地藏經入面有一句話講到令人心寒，業力甚大，能敵須彌，能深巨海，能將聖道。業力嘅力量太大啦，比須彌山仲要高，比大海仲要深。所以古人警告我哋，一個人唔好隨便去陌生嘅水邊，更加唔好喺水面上照自己嘅倒影。呢個喺心理同修行上嘅意思就係防範業力拖載最好嘅方法，就係唔好俾自己製造產生惡業嘅倒影。菩薩為因，凡夫為果。聰明嘅人唔會等脾氣爆發咗先至去後悔，而係喺剛剛行到水邊，喺嗰個念頭剛剛升起嘅時候，就立刻警覺。以後如果再遇到令你火冒三丈嘅事情，你要喺心裏邊對自己大喊一聲：水底有兩，唔可以靠近。然後深呼吸，將衝到嘴邊嘅惡語吞落去，轉身離開。嗰個會令你情緒失控嘅環境，只要你唔將倒影留喺水面上，水底嘅業力再強大，佢都捉你唔住。多念一句阿彌陀佛，多俾自己一點緩衝嘅時間，嗰條因果鏈條就俾你切斷咗啦。講到呢度，係咪妄兩呢四個字，我哋已經全部拆解完啦。你睇，痴係空間上嘅迷惘，代表咗我哋嘅痴，咪係時間上嘅執念，代表咗我哋嘅貪；妄係自我精神嘅內耗，代表住我哋嘅嗔；而兩係潛意識裏邊嘅惡習氣，代表住深淵一樣嘅業力。呢度邊度係四個用嚟鬧人嘅神話小妖啊？呢個分明係古人留俾我哋嘅一部頂級嘅心理學指南同埋修行手冊。古人將人性最深處嘅四種軟弱同恐慌全部具象化，貼上咗標籤，教導我哋後人應該點樣去防範去化解。佛陀常說魔由心生，但係好多朋友唔知呢句話其實仲有另一層更高嘅禪意，那就係魔滅即佛，煩惱即菩提啊！如果我哋成世人都冇經歷過迷惘、執念、內耗同痛苦，我哋又點能夠體會到真正放低時嗰種清涼同大自在呢？當我哋今日徹底看透咗呢四種心魔嘅底細，我哋就唔需要再去驚佢哋啦。相反，我哋要多謝佢哋，因為有痴迷妄兩嘅存在，逼着我哋去修心，逼着我哋去覺醒。最終將呢啲心魔變成咗我哋走向上升之路嘅墊腳石。人到晚年，咩係真正嘅福報？其實真正嘅福報唔係你存折上有幾多個零，亦唔係你啲仔女做咗幾大嘅官，而係你嘅心裏邊唔再住着任何痴迷妄兩。到咗嗰個時候，你會發現，無論係順境定係逆境，無論係得到定係失去，你嘅心裏邊都只留低一片清風明月，安安穩穩，透透徹徹。呢個先係人世間最難得嘅大福氣。多謝大家收聽今日嘅粵聽心禪。睇到呢度嘅同修朋友心禪，想請你幫個小忙，用你發財嘅小手為呢個視頻點個讚，將呢份破除迷障嘅智慧分享俾身邊嘅親朋好友，亦都唔好忘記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樣你就唔會錯過以後每一期嘅心靈陪伴啦。最後心禪想邀請大家喺評論區留低呢8個字：百魔不侵，六時吉祥。亦都可以寫下你目前最想放低嘅一個執念，將佢當成一個心靈嘅樹洞。當我哋將心裏話講出嚟嗰一刻，其實亦都係放低嘅開始。願各位老友喺下半場嘅人生路上，心明如鏡，平安喜樂。我哋下期再見，阿彌陀佛。